Hello，大家好啊！今日咧就係呢個 channel 咧第一次有嘉賓啊，出嚟啊嘉賓。Hello，我係 Fallon 啊。呢個就係我由中學咧認識嘅。我哋點識㗎？啊，坐隔離位先嘅。係啊，佢好好㗎。我有條片咧咪講過中學啲嘢嘅，我嗰陣咪好唔開心，我就係識咗佢，所以就好開心啦。耶！好攰晒。好啦，我哋今日嘅。唔該 cut 咗佢。我同佢咧其實係完全相反嘅人嚟，我唔知點解我同你 friend 我唔知點解我同你 friend 咯。方科嗰陣時咁個班主任咧就調位啦。佢可能想一個靜啲嘅人咧去壓制住佢，所以就揾咗我。我肯定佢係因為覺得我勁嘈啦，跟住揀要塞一個勁靜嘅人俾我啦。你係唔講嘢噶嘛？跟住係我係狂講嘢，我唔知點解我係有呢個咁嘅咁厚面皮。結果就係佢成功將我變埋一齊喺度嘈嘅人。直情咯，喂，其實你真係變咗好多咯，我想講。呢個可以之後再揾一集。好，我喺英國翻嚟㗎，啱翻嚟咧就係為咗睇 Mirror 嘅演唱會啦，同埋同你出街啦。我哋今日咧就探討下呢個 Mirror 喺英國嘅現象啦。講下你中意邊個？我最中意係 Eden 嘅呂爵安嘅，我成個團我都好中意嘅，所以不過如果要我揀一個，我就揀 Eden 咯，因為佢好笑啦，同埋佢個腦轉數好快。唔係因為佢靚仔。你可以講翻頭先咧，你喺英國見到嘅現象。我戴翻個頭盔先啦，即係我都唔係啲真係好追，即係追得好勁嗰啲追星嗰啲人啦。咁我純粹係有啲 event 我哋去下咁樣識下啲朋友咁樣啦。去咗 Anson Lo 嗰個喺 Stratford 嗰個 billboard 啦。係啊，你有 send 條片俾我，但我未擺出嚟，我會喺呢度擺出嚟。跟住我有去Ian 咧嗰個 Waterloo Station 嘅 billboard 咁樣啦。好多時其實我見佢哋嗰啲應援啦，全部都係比較個人㗎咯，即係可能係Ian 出新歌或者 Anson Lo 出新歌啊，跟住佢哋就會擺比較個人嘅一啲應援。但其實我自己，我覺得咧，如果要係真係想將個團去推去外國咁樣咧，我係想有啲團嘅嘢出現咯，一個大嘅嗰個熒幕咁樣，即係出到成個團咁樣咧，會好開心咯，會覺得。點解你會開始留意？全民造星係2018㗎嘛？差唔多啦。係咯，嗰排我嗰陣時走嘅，我有聽廣東歌嘅，但係我唔係聽嗰啲即係主流嗰啲 pop song 嘛，即係所以我對嗰個主流嘅即係所謂樂壇咧，我冇乜點聽嗰啲歌，所以我都唔係好清楚咁樣啦。轉捩點咧，我諗係 Boss 嗰個 music video 出咗之後咧，唔知點解喺我個 YouTube 嗰度咧，就 show 咗出嚟啦。有一幕咧係佢哋行嗰個喺個紅地氈嗰度行出嚟咧，跟住我係嚟，呢班係香港人嚟㗎，跟住我就開始睇咯。你就好 impress。係啦，跟住我OK，very impressed，因為 slow motion 咁行出嚟好似好型咁樣，你覺得嚟OK 咁樣啦，咁我就開始睇咯。嗰首歌係令到我入咗㗎咯，即係入地咧都唔係好入咯。但係你而家好入啊！我都唔算啦，係咪？而家有好多料咧，都係佢俾我都唔知發生緊咩事，但係佢知咯。有時我同你講嗰啲嘢，你都唔知。即係可以講下喺英國，你覺得係咪多人中意咧？算我唔知係咪我群啲 friend 都係中意咯，都係有啲譬如 online 嘅一啲 social media 咁樣識咗啲都係international 嘅 Mirror fans 咁樣咯。有啲咧係我去 Billboard 嗰陣時啦，喺嗰度識嘅都有啲咁樣，跟住都大家有 keep 住聯絡咁樣咯，都幾 fun 嘅。其實我覺得最好玩係因為我個人咧已經去咗外國啦，咁然之後你喺嗰度你會點講咧？會好驚 miss out 咯。即係有時咧會香港發生嗰啲嘢咧，即係自己唔知咧會有少少驚啦，即係都好想參與一份啦。咁所以一見到有 Mirror 呢個風氣，跟住又開始睇咁樣啦，即係好想有機會可以參與咁樣啦。即係已經都係一個 community 咁。係咯，我覺得係一個 community 咁樣咯，再加個人喺外國咧，即係你會好想有 community 喺度咯，即係有 connection。係啦，會好想有 connection 咯。咁所以去到外國嗰陣時，我先至開始真係睇翻譬如香港嗰啲即係 culture 嘅嘢。其實好多因素咯，身份認同其實係有少少嘅，都好想 connect 翻去即係香港。其實都唔單止淨係即係 Mirror 呢個團咯，好多唔同範疇嘅即係 culture 嘅嘢都會留意翻咯，好自然地咯。其實我最開心咧係我去到嗰個地方，跟住有好多香港人一齊喺度，即係大家好開心喺度影嘢啊，派嗰啲嘢，我覺得好開心。大家都因為一樣好中意嘅嘢咁喺度交流。起碼你都仲會覺得同香港呢個地方有啲聯繫咯。係咯，係咁樣咯。幾好。我諗好多人都係咁諗。我都覺得係咯，自己離開耐咗，即係都會有啲掛住咯，所以你而家就翻咗嚟。係啦，所以而家就喺度啦，同埋喺度講緊呢個訪問。你講唔講得你翻嚟嗰啲阻滯㗎？冇，純粹翻嚟嗰陣時嗰班機俾人熔斷咗啫。係啊，佢翻嚟呢一程咧係好多波折，搞到佢好驚。好驚啊！即係咧又演唱會飛又難買啦。係我幫佢買㗎，所以我哋會一齊睇耶。你哋做
會再見到佢嘅應該。嗰班機又俾人熔斷啊，跟住又改唔到，好驚啊！因為唔知道會唔會 book 咗班機，跟住又冇咗咁樣啦，跟住所以係一啲都唔敢同人講我到咗，係直情入咗防疫酒店我先我到咗啦咁，因為真係唔知咯，所以成件事係勁驚咯。不過我都係翻咗嚟嘅，所以我都係開心嘅。但係真係好熱啊！英國冇咁熱咯，其實冇咁濕咯。我記得咧係離開個機艙嗰下咧，即係嗰個你已經 feel 到。我係啊！你知唔知嗰個機艙咧咪有條隧道去 connect 去個airport 咁樣啦？咁係啊！搭出去咧，跟住然之後係嗰啲水係湧埋嚟咧，我係覺得哇成個人係 hydrated 㗎。我同我妹係哇咁。我係下次我唔記得咗係咁濕噶咯。大家都明咧點解平時冇人同我拍片，因為我平時啲 friend 咧唔係咁，我其他 friend 係好怕醜啦，唔敢對鏡頭講嘢，係得呢個咧佢會咁樣咁自然咁講嘢。我諗啲人都會中意你。哇冇啦，好驚喎！拎咗啲嘢俾你。你拎咗啲嘢俾我。準備好未啊？首先咧，佢之前咧緊張咯，就託我幫佢買咗啲嘢，所以咧。我而家係公眾便利司，係燈神 fanfic 啊！呢個人咧身在英國咧，無啦啦有一日咧就 send 咗個 IG post 俾我，鬼鬼祟祟咁 send 過嚟之後喺度篤手指 emoji， 我已經知佢想點啦。所以咧而家交俾你，我未開過嘅。係啊！哇，好開心啊！中意呢啲咯，因為呢啲係啲人即係 put in hours、put in work 咁樣喺度做一本嘢俾我哋睇，佢哋寫得好靚啊，所以我係好支持嘅。佢成日 send 埋啲唔講咩都係啦係啦。今日嘅第二樣咧就係係我嘅應援套裝。多謝，呢個全部係你。呢個係成沓都係我一直以嚟整過嘅嘢，因為我話過會留最少一 set 俾你嘅，係每一樣都有嘅。我諗而家咧應該好多人話好羨慕你。哇，好開心！做我嘅 friend 就係咁好㗎啦。不過其實你真係整得好靚。耶！呢個係最新佢啲質地㗎。係勁好咯。我而家開始幫你宣傳下呢啲好好嘅質地啦。有清喎，有高清喎，個 design 又係啊，呢個係今年嘅生日，有嗰啲女着安㗎。車啦！呢個我覺得係我整過最中意嘅嘢咯。你睇下，耶！你睇下幾大膽，你睇佢對我幾好，會唔會俾人打㗎？唔會啊，我保你。嗱，我哋而家食完嘢啦，我都唔知我哋。我哋今日會去揾下有咩 Mirror 嘢影，滿足下佢，同埋咧會去攞演唱會飛。好嘢，好緊張期待啊！咁我哋一陣間睇下有咩再影啦。拜。唔知。阿伯啊，而家見到 Anson Lo 啊，佢好興奮啊！影啊！我哋而家嚟到尖沙咀嘅柏麗大道，諗住睇下有冇 Mirror 嘢影啦。平時呢度勁多，唔知點解而家冇。啊，影呢個。好嘢！哇，有 Stanley 啊，有 Stanley 啊。哇！成條街都係啊！好大鄉里。我同你一齊影我冇咁驚，之前見到嗰啲咩，見到呢條街都打我唔夠膽影。哦，我已經慣咗啦，我以前都好驚。係咩？但係越嚟越多人影咧，我就唔驚。已經有 Elton 喎。影埋先。耶！好嘢！耶！我耶唔到。係伊人巴士啊！哇！即係嗰度又有啦。啲人真係望住我。你黃德斌影唔影啊？有大叔啊！你頭先冇講啊，係喎，入坑係啦，其中一個原因都係我睇完《大叔的愛》啦，跟住就出唔翻嚟啦，係咯，係睇完《大叔的愛》，跟住又開始癲咗啦。係啊，好似大部分人都係大叔。係咪啊？我都見好多人入坑係大叔。嗰陣時我係唔係睇 Eden，嗰陣時係睇 Anson Lo 先嘅。哇！Anson Lo 啊！邊度啊？Anson Lo 啊！哇！嗰度又有廣告啦。即係一路行一路有嘅喎，即係邊度都係嘅喎。好啦，我哋行完呢度啦，一陣間再影。啊，一陣間要攞飛啊！哦，係。好啦，OK。拜。好嘢，我哋攞咗飛啦！我好驚唔見。係嗱，你唔好咁整嘅啦，因為咧我係啲勁大頭蝦嘅人啊，我呢張飛係會交俾佢保管。如果我嗰日唔記得帶，咁我會打爆你。呢度好靜，呢度好有文化嘅。呢個係文化中心。我哋頭先唔小心跌咗張飛啊！係咪掉錢？好似啲 USB 咁嘅。
係我哋係你跣手咁成張飛跌咗落地下，係跌咗，唔係唔見咗，跌完執翻。可以執翻嘅。你使唔使跌下呢個買飛過程啊？去英國啦，你所以我每一輪都買飛有參與。係啦，我每一輪第一次開始係。係咩 City Bank？唔係第二次係 Moss，跟住第三次就係攻守係咪？我3場都係有參與，半夜3點校鬧鐘咁樣起身，哇諗起都想嘔，跟住然之後係坐10個鐘啦，都買。跟住買唔到啦，好燥啦，跟住又嚟多一次啦，因為重複咗3次啦，跟住都係買唔到嘅。可能你英國啲網絡咧隔咗個海嘅。唔知咧，唔知關唔關事咧？係我有另外一個 friend 買到咧，佢話佢用咗 VPN， 得咁講得。講得我冇 sponsor，可能你講完有 sponsor。哦，佢用咗 VPN 咧。佢用咗 VPN 啦，跟住然之後佢買到咯，我唔知關唔關事，可能真係關事都唔定。但係總之就好辛苦，因為每次都係半夜咁樣3點起身咁樣喺度等10個鐘，係咯。好啦，我哋呢度就完拜。A few inches later. 我哋咧而家就已經過咗海嚟到呢個 Times Square 啦，好開心啊！好多人啦，跟住全部真係勁多人咯。但係咧，因為我哋冇 book 到入去咧，我哋就會喺出邊影啦。因為我哋都唔諗住買嗰個 Baby Mirror， 所以就唔使 book 啦。我哋就咁周圍睇下就得啦。好開心啊！淨係睇啲人好開心，我已經好開心。呢度咧其實成個 Times Square 咧已經佈置晒 Mirror 嘅嘢啦，有勁多 poster 啦，連個扶手電梯咧其實都係咯。好開心，佢嗰個電視好大咁樣播咧，好開心。哇！女仔安啊！登上邊度啊？哦，係喎，要低炒嘅。咦，咁咧？呢度咧就係嗰個打卡區啦。咁其實咧，如果你唔係真係想逐隻影相嘅話咧，其實喺出邊咧都睇得好清楚。影唔到啊，因為咧一封落我哋嗰度睇唔到，算。一上到嚟呢度咧，就係嗰個購物區啦，即係買嗰個一樽樽嘅一粒粒公仔嘅地方啦。哇，好多人排隊喎都。梗係啦，敷晒。係咯係咯。耶！我哋合照。話咁快咧，我哋就嚟到今日嘅最後一站啦，就係呢個 Sogo 對面嘅 Eden 廣告。呢個人咧已經勁興奮喺度哇！你哇咗幾多次啊？咗好多次啊！哇！我未試過真係咁大個 screen 咯。好啦，今日就嚟到呢度啦。真係好開心，我覺得好似旅行團啊，我覺得好似跟咗團咁。我都好開心，因為平時咧我係自己一個出嚟做呢啲嘅嘢㗎，今日有人陪我。嚟緊咧，我都會陪你再影多啲嘅。係啊，所以你哋都會繼續見到佢㗎啦。咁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中意記住 like 啦、comment 啦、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拜拜。拜拜。